今日喺度買個檀香手鏈收到啦，好靚喎呢個。我冇打開你喎，你買咗係咪？俾我睇睇。係啊。打開視頻啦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檀香手鏈嘅？呢個小米米我打唔打得開你個視頻啊？可以，等先，我轉一轉嗰個。你可以打開嘅，有冇人買過？有冇人買過我檀香嘅？你睇呢個就係我之前我都打唔開你，你都冇打開啊，姐姐。你都冇打開，我再邀請你。唔係邀請啊。哦，打咗啦。邀請佢打開嘛，打開咗啦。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靚，好靚啊！你睇，哇！嗱，我設置為主卡啦。係啊，好滿意啊呢個。你可以睇睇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收到過阿小圓姐姐嘅呢一個珠？靚唔靚？係，你可以睇噶，呢個好靚啊！我呢度忘記攞咗個手機架翻嚟。靚唔靚？靚唔靚？靚。係咪好香？係咪好香？係啊，之前我出差廣西嗰邊，亦都係嗰啲專賣店啊，嗰啲賣豬仔手串嗰啲店啊，有買過其他款嘅，佢哋又話係呢個係檀香手鏈。呢個係真正宗嘅老山檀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。呢個係0.8嘅係咪？你買嘅？係啊，0.8。23粒嘅0.8啦，靚唔靚啊？你哋買過靚唔靚啊？嗱，你哋搞清楚啊！冇呢個佛價，呢個係冇呢個佛價，係咪好香？嗱，今日母親節，今日母親節咧，阿邊個嚇？阿林總話咧，仲有17份呢一個，你想過嚟？你嗱阿姐姐，你睇清楚係咪好靚？係，但呢個我上次出差廣西嗰邊買㗎，你睇佢話係邊度啊？佢呢度都寫緊係印度個老山檀香喎，你睇。佢寫買噶，我買咗啦。你信我買嘅，你就買我嗰個啦。咁你信你嗰個，你就買嗰個咧。但係我呢個係真。呢個色嘅話都冇你呢個光亮。我同你講呢個可能係浸油嘅，但係我呢個係真正嘅印度老山檀嚟噶吓。我哋嗰個係墨索爾啊。我哋呢個係墨索爾嘅，你可以自己買翻去自己 check。我呢個係出廠價，我同你講。呢個話就係直接打開，佢擺喺呢個玻璃瓶寄嚟噶嘛，我直接打開個玻璃瓶就已經聞到佢個清香味，好足啊！我呢個唔得噶，我同你講，唔係澳洲嗰個，澳洲嗰個係唔靚噶，澳洲嗰個木咧同埋呢個木係唔一樣噶，你自己可以查一查吓。你幫我睇下澳洲嘅嗰個佢哋所講嘅，佢有一種臭木味嘅，但係我呢個印度老山檀嘅，佢就係咁樣嘅味道噶，就係咁樣嘅味道噶。我唔講咁多啦，阿姐姐你連上嚟係做乜嘢㗎？我冇禮物送噶，你分享就分享啊，因為我趕住賣海參胎嘅。我就因為我買咗翻嚟啊嘛。我得唔得？阿姐姐，你想點樣㗎？如果你冇乜嘢㗎，我乜嘢啦？我叫阿林總咧，你分享上嚟㗎，我下次送份禮物俾你啦。我就想問，仲有冇貨？今晚仲有冇上？我啱先先準備問嘅啫。我哋阿林總嗰度咧有17份，就係呢一個288蚊嘅，係0.8嘅。我呢個1點幾㗎，我呢個好貴㗎。我呢個係人哋送俾我嘅，但係我都有288蚊嘅，就有17條。嗱，我呢一條係長㗎啦，唔係呢一條嗱，就一圈嘅咋嗱，好似嗰個姐姐仔咁樣一圈㗎。23粒，嗱，我有17份。如果你願意，你自己咧想醒神啲嘅，驚住遇到啲唔好嘅嘢嘅，驚住半夜走下俾人哋拍嘅，同埋咧你又入寺入廟嘅，同埋入道入觀嘅，你可以買一條老山檀，或者係買一條沉香。你可以試下嘅，因為佢288。如果你有檀香，你有沉香嘅，你可以買條檀香啊。因為呢個檀香咧係好香嘅，佢一直都佢唔同沉香啊。沉香咧佢係要溫熱嘅。我哋已經純化過㗎啦，幾廿年嘅老木嚟㗎啦，得17條。味道真係好好，我得17條。拎翻嚟我屋企人話，哇！嗱，我17條我賣完咧，我要賣海參胎啊，姐姐，你要嘅你就拍一條288蚊，佢就當乜嘢咧？佢就當我哋嘅出廠價，我唔賺你錢嘅，你可以查查，你自己可以查查睇下幾錢條嘅。唔可以啊！沉香同埋檀香唔可以一齊帶噶，串味噶，因為串味噶，係冇錯，佢兩隻唔同嘅味嘅。跟住嗱，你準備嘅咯，得17份嘅啫喎，你秒搶就秒搶嘅咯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噃。你如果你哋有人買過嘅，你可以連埋上嚟。呢一條係出廠價288蚊，係出廠價嚇。如果你哋平時買開嘅靚嘅，佢要600蚊嘅。佢要600蚊，我話俾你知要600零蚊，真正嘅靚嘅墨索爾嘅嗰個檀香嘅，因為佢係4大名香之一，沉香之後就到佢檀香噶啦。